節目涉及少量成人題材，敬請家長留意。丈夫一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少，大丈夫一生要幾次落魄失望與心照，冷雨狂風歷盡人格更光耀，立地頂天看似心裏許諾夢不切要。呢排單應該係跟下唔使跟，跟住搞咩？我都覺得有啲奇怪。糾正，有料到。跑得幾快喎！跑得咁快唔去參加奧運？點啊，阿 Sir？ 你點知我阿 Sir？ 喂，古惑仔唔係俾親家追咧，就一定俾差佬追㗎啦。咁你哋兩個唔係我親家，咁就一定係差佬啦。點俾你走啊？喂，古惑仔俾差佬追，醜係正常嘅反應嚟㗎。唔好口才啊！講咩阿 Sir？ 打卡啦！喂，阿 Sir 你屈得就屈，一係你又中咗單，一係你又手我身。冇邊日做嘢啊？快講啊！阿 Sir，我都話冇嘢做啊。冇嘢做，咁身光頸靚、肥肥白白啊！嗱，我頭谷 Sir 佢就唔係冇老皮嘅，一陣打斷你條肋骨，咁就唔係咁好啦。快講，同邊個做嘢？蒲光仔，上次點解散水散得咁快？上次大佬打電話嚟，咪散水咯。糾正，查到浩光仔電話來源，喺邊度打出？喺我哋差館。冇可能啊！點會我哋添人啫？世界上冇嘢冇可能。我查過亨哥個細佬有叫鐘耀昌，喺95年加入警隊，但冇畢業就走咗。你即係話鐘耀昌就係浩光仔？
我都唔敢肯定，係因為佢冇畢業，我查唔到佢資料。大佬正唔會係鐘 Sir， 我想佢唔會咁做啊！你記唔記得我叫你打俾亨哥叫佢不入我哋？係，仲係我親自打俾佢，佢親自接電話。咁你打俾佢時間幾點？12點16分。咁何光仔接到我哋都打出個電話機。 12點17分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證明到鍾耀昌即係何光仔，小正啊，我走先啦，搞掂幫我閂埋道門啦。好啊，聽日飲茶。佢兩個究竟咩關係啊？啲學堂仔同啲家長影嘅相。食咩啊？叉燒啊？又叉燒唔會喂，今次大鑊啦！咩咁大鑊啊？早餐唔要你啊，定係飛咗你啊？唔好玩啦！你呢張貼紙相咧就上咗網，而家成間差館都收到嘅 email 啊！你兩個有咩講 ？No sir， 你哋冇嘢講就我講啦喎。首先恭喜晒喎，你哋嗰張貼紙相已經喺 Internet 嗰度可以揾得到，仲有好多人話你哋最襯嘅一對。你哋唔係3歲細佬哥啊！喺辦公時候做埋晒啲咁幼稚嘅事，你哋有冇尊重我哋嘅制服啊？有冇尊重我哋嘅職責啊？仲有啊，我知我冇權干涉你哋嘅性取向，但係你哋唔應該將你哋嘅私生活牽連喺工作上面。邱明，你由今日開始停職。文啟斌，你暫時放假，遲啲我會安排。Yes sir。係咪我哋間房嘅風水有啲唔好啊？點解近排咁多事發生？可能係你嚟咗啊，嚇住我哋啫。唔關你哋事嘅。其實呢件事我自己要負責全部嘅責任嘅。咁上頭都有個交代㗎嘛，炒咗我，咪就係最乾手淨腳嘅做法咯。你哋做咩啫？後生仔冇啲忍耐力，佢哋就係知道你哋兩個嘅關係，所以借住你哋兩個關係嚟整走你哋。如果你哋咁樣唔做，咪即係話俾佢聽你驚。你哋跟咗我咁耐，一向表現都好好啊！我哋大家都撐你㗎。第一個我撐你，第二個大佬正，係咪正？係啊。整得幾好食嗬？係啊，靚透。咩啊仔啊？你一陣啊，記得抄翻你細個嗰啲相片嗰啲相底俾我。好啊。大佬嚟做咩啊？阿良細個嗰時咧做嗰出戲啊，扮書啊，佢笑得好 cute， 我想攞嚟放大佢，擺佢廳度。佢扮過樹嘅咩？喂 ，Dr. Lee 係。咩嘛？冇嘢嘛？咩事啊？啱啱 Dr. Lee 打電話嚟，佢約我去見佢。佢話我可能有咗 cancer。打咗呢度喎，冇理由㗎。唉，咁收埋喺邊 ？Raymond 啊，
我冇事。我決定唔去美國留低陪奶奶啊。雖然我唔可以照顧佢，但係我諗我喺佢身邊，佢會安心啲嘅。多謝。仲未瞓嘅？睇翻啲舊相。阿 Wing 呢？佢瞓咗啦。你睇，你哋兩個幾有夫妻相。係咩？我冇要眼鏡啊！你個過之而無不及啊你。阿媽。咩？對唔住啊！我知我唔應該咁做嘅，要你講大話。傻仔嚟噶，最緊要係你兩個好返。阿媽就算係真病咗都冇所謂噶。媽，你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。我係講真噶，阿媽呢世人從來未試過講大話，今次因為你而講呢個大話。你要好好地珍惜你同阿 Wing 呢段感情啊，知嘛？知啊。喂？喂，梁哥啊，我係黑仔啊。咩事啊？龍哥叫我揾翻嗰次幫你潑紅油嗰人出嚟啊！喂，邊位啊？我唔係黑社會，冇堂口冇地盤，更加唔好話邊個跟邊個，就當大家一齊合作搞生意。不過我係大股東，出邊嘅事唔係幾好，世界難撈，就係咁簡單。我情願做一晚英雄，都唔做一世嘅傻仔。我要做大哥。你嘅意思係想我哋出賣龍哥？如果龍哥對你係好好嘅，你又咁做，咁咪叫出賣？係啊，諗下，你為佢做咗咁多嘢，佢點對你？其實你應該上岸嘅，點解仲要出嚟行嘅？你諗下，邊次劈友你唔係計最前嘅？我明白你嘅心情，我完全係為你諗嘅啫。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？我知彭龍已經好唔妥同阿胡兆基，遲早會反面。所以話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建立自己嘅勢力。彭龍對啲手下好差，所以你哋要混入彭龍去收買人心。俗啲講就係收靚。呢樣嘢要賺啲錢㗎喎。放心，錢方面唔係問題。呢個世界冇一樣嘢唔係錢換翻嚟嘅。
啊，如果你可以喺彭龍面前同我反面，佢一定更加信任你。雖然龍哥平時咧真係唔係對我十分之好，但咁耐以嚟佢真係冇害過我。如果你而家要我出賣佢，好似唔係咁好。要生存，就要人出賣你之前，先出賣人。咩冇嘢啊？咩？你翻緊工啦咩？唔係，攞 Sir 有新安排，翻嚟嘅。放心啦，你一定會冇事嘅。係咯，咩你做多嘢噶嘛？攞 Sir，攞 Sir。老實。文啟斌，係。由聽日開始，你調去情報科。情報科？點解啊，攞 Sir？你咪當重新開始咯。嗰度啲人唔知你咁多嘢，你可以轉換下環境啊。但係攞 Sir，攞 Sir，我覺得係咩好幫得我哋手，最好唔好調走佢。呢啲係上頭嘅意思，我係純粹負責執行嘅啫。喂，你玩我就好啦，玩到手足做乜嘢 ？Who do you think you are？我係公事公辦啊！咩公事公辦？分明就係公報私仇。如果你係堅持嘅，我唔信董 Sir 會反對。我唔想再討論呢個問題。咁即係歧視啫。你哋做咩啫？而家做錯事嗰係佢啊！我調佢情報科都係俾條生路佢行啫。This is an order. Is that clear? Yes, sir. 唔緊要啦，情報科都幾好啊！我以前都想調過去嘅。董 Sir，有啲嘢想同你傾下。咩事？我知道文啟斌今次貼紙上市係佢唔啱，但係如果你就咁調走佢，係等於歧視嘅啫。我唔明你咁講係咩意思？攞 Sir 調走係 man，話係你嘅意思。冇人 report 過俾我聽，話有咁嘅決定，咁即係攞 Sir 嘅意思啦。咁既然你冇講過，阿 man 唔使調走啊。文啟斌，呢件事我親自處理，你暫時唔使調職。Thank you, sir. Thank you, sir. Thank you, sir. 睇下冇事啊！飲杯！大佬正啊，呢杯我敬你嘅。你淨係敬我啊？你唔敬亨哥啊？係喎，鐘 Sir，飲杯。唉，唔使多謝我啦，大家咁耐拍檔，咪就好似一家人咁樣，嚇。咁啊，我同阿 Man 咧最初都好驚你接受唔到同性戀㗎。喂，我真係唔係幾接受啫喎！嗱，你哋喺我面前搞還搞，唔好太親熱，同埋唔好搞到我嚇。係啊，嗱，搭膊頭好啦，唔好打車輪啊！喺你面前啦。喂，警察部好多人都好保守㗎，你哋啲私生活咧，千祈唔好影響你哋嘅前途。你而家仲後生，轉工係唔難嘅嚇。知道㗎啦，鐘 Sir。不過好多嘢咧，等我同阿 Man 結咗婚先再算啦。咦？你兩個結婚啊？係啊，之前咪攞咗假嘅，其實諗住同佢去荷蘭結婚㗎。因為咧，荷蘭咧係唯一接受同性戀註冊嘅地方。唉，你哋搞啲嘢，記住喺差館啊，千祈唔好講添啊！人多是非多嚇。知㗎啦，我亦都知呢條路好難行㗎啦。不過我同阿 Man 決定咗嘅嘢係唔會改嘅，我哋會結婚㗎嘛，係咪？係啊。有人開始頂順啦。荷蘭呢個都唔知咩國家。我打證你唔係啊嘛？咁幼稚嘅？唔關我事，有女同我入㗎。喂，文文。啊。哦，頭先個 Man 講嘅話你幼稚，你要揾人揾個算賬。仲瞓喺鐘 Sir 單嘢？都係。你比我哋識得佢耐，你應該更加了解佢為人。就因為我識得佢耐，所以我唔需要做啲嘢。但我真係揾到佢啲證據，我都唔知應該點做。
聽日繼續。咁樣跟蹤住自己手足，好辛苦啊！係人都知啦。其實會唔會我哋冤枉咗佢啊？冇問題啊嘛。咁好啊，你哋睇緊啲。批貨上咗船，準時運過嚟呢邊。泰國佬嗰邊點啊？個價冇問題啊，美金交易。總言之咧，準備好啲錢咧就 OK 啦。入嚟啊！講哥，講哥。上次股票單嘢，嗰兩條友過咗數未啊？基哥就冇問題啊。不過霍天良咧就仲未掂。霍天良呢個讀書仔，哎呀佢係夠薑喎佢。龍哥幫你打個電話俾佢。唔需要。上次已經夾埋機，玩咗我一鑊㗎啦。你同霍天良有啲咩過節啊？佢同老婆有路。勾二嫂啊，咁嘅嘢佢都做得出啦啊！俾個機會你報仇。多謝龍哥。龍哥唔好意思，遲入數，車佢。龍哥，帶咗嚟。你認得佢㗎啦？上次你叫佢整蠱啊關震宇，我諗啲傳媒朋友都好想知道林紅友嗰單嘢背後係發生咗咩事。龍哥你咩意思啊？想要挾我？你唔好咁樣同我講嘢啊！阿基份人我就好清楚，佢絕對唔夠膽玩嘢，一定係你喺度教唆佢整蠱作怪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好搞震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包你冇運行。龍哥有時咪咁講啊？我貪你有腦，讀過下書，幫我揾錢咋？你而家埋咗我埠，要分下莊閒啊！唔好咁冇分寸。唔好意思，龍哥，之前有啲唔好，冇下次。如果你做得到嘅，我哋仍然係好拍檔。如果唔係，要記住自己講過啲乜嘢啊！Cash Pop 個場咧就俾你睇啦。阿江啊，你將呢個規矩又話俾佢聽，咁啊得閒咧就帶佢去我哋啲場度行下。知啊，龍哥。龍哥啊，我有個要求。要幾多錢啊？唔係，我想多份正職啫。哦，喂，你跟我撈嘢已經係正職嚟㗎啦。唔係龍哥，如果我表面上有份正職咧，我諗我做嘢方便啲嘅。你係幾精㗎喎你啊！喂，江啊，喺我旗下嗰啲貿易公司咧，安個經理位俾佢啦。好啊，龍哥。我哋每日咁跟佢，佢都淨係翻工、食飯、翻屋企，冇咩特別喎。係邊度啊？好，咩位置邊度啊？我出嚟。OK。唔好意思啊，師傅。
我諗我哋啲嘢揚晒出嚟。不如咁啦，同我講，叫你以後唔使報料過嚟。傻啦，邊有貓擔住啲魚饅放口㗎？唔使理我，暫時冇事。佢哋唔夠料嘅，夠料就拉咗我啦。不如咁啦，你辭職唔好當差啦。點解？咁你咧，有冇諗過收手啊？我由第一日出嚟行就已經預咗㗎啦，一隻腳喺間房，一隻腳喺棺材。離開香港，我哋兩兄弟從頭再嚟過。話咁易咩？何況我仲未揾夠錢啊！多餘啦，錢邊有話夠嘅？考慮下我説話。係啦。過兩日咧，龍哥會有批曲咧會揾過嚟。你嗰邊使唔使老風啊？OK 咁大鑊？如果唔係咁啊，點揾錢過去同你開餐館？點都好，你自己要小心啲。你自己都要小心。奶奶今日話頭暈啊，面色又唔係咁好 ，Raymond 我好擔心佢啊。不如我哋送佢入醫院啦。阿媽唔中意住醫院嘅，其實都幾好啊。每日有護士幫佢量血壓，有你睇住佢，我自己放心好多。其實知道有人留低真係好開心。我留低唔係為咗你啊，我係為咗奶奶。為咗邊個都好啦。總之我哋可以多啲時間喺一齊，嚟多啲呢度諗翻下以前開心嘅日子。其實所有嘢都係上天安排嘅，我哋真係好好珍惜。不如你試下重新開始好嗎？我諗唔可以。點啊？咁夜仲唔瞓嘅？原來上帝真係會懲罰講大話嘅人㗎。我講嘅大話已經變成咗事實啦。你講咩啊？醫生嘅報告已經出咗嚟，證實我已經患咗癌症啊！情報科通知咗我，話有個泰國毒販嗌差，用假 passport 入咗境。今次隨行仲有另外一個人，我懷疑佢今次入嚟香港係進行毒品交易。至於佢有冇帶粉入境，我哋暫時未能夠確定。Maggie， 班泰國毒販入住咗萬東酒店101號房，情報科仲未 confirm 佢將會同咩人接觸，但我決定唔等啦。你即刻揾佢翻嚟傾下偈，唔好驚到住客，只係通知酒店經理，一切低調處理，知唔知 ？Yes sir。OK， 大家一對表，3點18分。OK，let's go。120度，133，146，161，162，164。
阿正啊，一陣開快啲啊！羅 Sir 佢哋到晒酒店㗎啦，啊！已經 confirm 咗捱差係801號房，大家準備好未？羅 Sir， 我已經講咗我哋嘅行動俾呢度嘅經理知，同埋叫佢哋唔好邊度其他住客。Maggie、阿傑，你哋守住後門。Yes sir。阿 Man， 你守住大堂。其他人跟我上8樓。Yes sir。聽唔聽到啊？阿正落翻去睇，其他人跟我出去。Man 佢點啊？放心啦，阿 Man 咁好人，一定會冇事㗎。似發啲啊！佢喺度做緊手術。呢條木太過整啊！點解要搞成咁？係我失職，我指揮錯誤。究竟出咗咩問題？